點樣咧幫學生加包括老師或者其他圖書館系統嘅用戶咧加翻一個呢個 K 書友，即係嗰個網頁或者係 APP 用戶嗰個帳號啊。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就係喺 Library Note 嘅後台咧K Library 嘅後台咧去翻學生管理呢個選項。咁跟住咧，我哋咧嗱，而家我哋示範下譬如我哋首先攞學生嘅資料批量下載翻學生而家嘅信息先喺系統入邊。咁咧，佢而家就會幫我下載晒所有學生嘅資料落去個 Excel 嗰度。好啦，做完啦。咁我哋就下載翻呢個 Excel 個檔案。應該正在打開嗰個檔案，係啦，打開咗。嗱，咁你會睇到咧，呢度咧，就係而家個系統入邊學生個檔案嚟嘅。咁你會見到咧喺個頂嗰度咧，其實咧，除咗基本嘅學生資料咧，其實咧佢呢度有個叫係登錄密碼嘅。登錄密碼係咩意思咧？就係咧，如果你喺更新學生資料嗰陣時，你有入登錄密碼嘅話咧，系統就自動會幫你添加一個 K 書友嘅帳戶㗎啦。咁電子郵件咧就係咧，當你添加咗電子郵件咧，就係你譬如學生借書過期還書咁佢就會通過電子郵件咧，可以係另外一個方法通知翻學生咁樣咯。咁如果想添加K 書友嗰個帳戶咧，就入登錄密碼。咁佢當個系統處理呢個 Excel 嗰陣時，你再上載嗰陣時咧，佢任何一行佢發覺個登錄密碼唔係總之係有嘢嘅話咧，佢就會幫呢個學生去新增翻一個咁嘅 K 書友嘅帳號。咁新增完之後咧，學生個登錄嘅 ID 咧就係佢嘅證件編號，跟住咧個密碼就係呢度老師俾嗰個登錄密碼。咁我哋都建議咧，因為學校其實學生都要記好多密碼。咁我哋建議咧，可能咧老師咧就選擇佢朝早翻嚟拍卡，譬如 eClass 嗰個帳號嘅密碼，咁等到變咗咧，佢就唔使記太多密碼咯。對於學生嚟講，咁呢個咧就係添加咗 K 書友個帳號嘅方法。咁當然啦，老師亦都可以選擇咧逐個學生咁去加嘅。咁不過呢個比較麻煩啦。嗱，譬如舉個例，我呢個學生。咁跟住咧，我而家咧，我哋撳編輯。咁喺編輯呢度咧，你見到最底呢度咧，其實咧你可以添加 K 書友嘅註冊信息嘅。咁但係咧，你喺呢度添加咧，就當然冇咁方便啦。你一個一個咁添加。咁所以咧，就係我哋都係建議咧，老師用翻頭先嘅 Excel 嘅方法咁而其實如果家長識嘅咧，其實咧家長其實自己唔使通過呢個後台咧，佢自己去蘋果嘅 App Store 或者係 Google 即係 Android 嘅Play Store 咧，佢都可以下載到 K 書友嘅。咁下載完咧，其實咧佢都唔需要經過呢個後台或者麻煩老師去登記，其實佢自己登記都得嘅。當然啦，佢要知道佢個小朋友嗰個學生編號啦，咁佢就可以自己登記㗎啦。其實，咁嗱，我哋而家暫時取消先啦咁我哋其實咧如果佢有 K 書友譬如呢個就係 K 書友嘅頁面啦，即係呢個就係網頁版。咁當然我哋有 APP 版包括蘋果同埋安卓手機，亦都係有特別嘅 iPad 版嘅咁咧就去嗰啲公開嗰啲呢啲 App Market 就 download 到㗎。咁即係佢哋一 download 咗之後咧，其實入到嚟就好標準啦譬如可以睇翻自己借啲咩書啦，已借有咩書啦幾時借㗎啦，喺校內借嘅、校外借嘅咁跟住咧佢哋有冇過期未還嘅書啦，有啲邊啲書過期未還㗎啦咁同埋咧可以睇翻佢可以喺度上載影片嘅，譬如佢想上載一啲影片，咁佢可以喺度撳上載影片咁咧就會 K 書友咧就會
列翻，因為上載影片而家我哋有個限制嘅，就係佢必須嗰本書佢借過先至俾佢上載嘅。啊，咁所以咧就會睇翻佢之前借過嘅書，但係佢又冇上載過影片喎。咁 K 書友咧就會列翻出嚟俾佢喺度上載影片嘅。咁如果佢係手機或者用 iPad，其實咧可以喺度拍條影片都得嘅。譬如我舉個例，我呢度試下上載一個影片咁樣樣嚇。比較慢少少我部機。咁咧就嗱，佢俾你去揀一條影片嘅嚇。因為呢個我係網頁版咧，所以咧佢就唔俾我拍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用緊 APP 版咧，佢咧就會有一步咧問你，你想唔想用而家嗰個鏡頭去拍啊咁樣樣。咁而家我就 cancel 咗佢先啦嚇。咁呢個咧係K 書友可以喺呢度做一個上載影片咯。咁同埋如果你有積分嗰陣時一樣啦，K 書友可以通過 K 書友查詢翻自己嘅積分啦。其實獎勵計劃嘅積分呢個係。咁呢個咧就係咁同一時間咧就係嗱，你睇翻 K 書友下邊有個通知咧就係咧之前咧呢個同學有幾多過期嘅通知過期通知。咁呢個咧嗱，呢個網頁版咧佢就唔會主動咧push 個 message 出嚟嘅。咁就網頁因為咁，但係如果學生嘅家長啦，大部分情況之下佢哋裝咗個 APP 咧，佢就會通過呢個 APP 可以收到呢啲過期通知借書還書嘅通知咁樣樣嘅。好啦，我哋翻返去主頁。咁你同我亦都可以睇到有啲咩書喺圖書館，或者佢亦都可以想揾下，譬如佢呢情況之下，可能佢行到去書局，佢同爸爸媽咪講，有本書爸爸媽咪我想買喎，咁可能就即刻通過 APP 睇下嗰本書學校有冇先。如果學校有，佢可以即刻喺度預留嘅可以。咁同埋 K 書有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咧你右上角呢有個二維碼嘅。咁你撳個二維碼出嚟，呢個二維碼攞嚟做咩嘢嘅咧？就係可以攞嚟登錄智能書櫃啦，同埋亦都可以攞嚟做自助借還書機嗰個登錄頁面。因為有時學生唔記得帶學生證，如果佢記得佢嗰個 K 書有個密碼咧，其實可以咁樣做嘅。咁當然啦，佢可能要老師俾佢借一部 iPad 去登入翻 K 書友，咁佢可以用翻呢個咁嘅方法咧去做自助借還書嘅。咁咧，我諗咧今日咧就簡單介紹咗點樣去俾系統咧去創建一個 K 書友嘅賬戶同埋一個最基本嘅操作。咁我哋另外會附上一本 K 書友嘅一個使用手冊俾老師嘅。